歡迎翻到嚟黑珍珠嘅真嘢一籮籮。今日係我哋嘅第32集，我係你今日嘅節目主持人，我係黑仔。我係珍珍薯片，呢個 get 已經搞咗即係幾次㗎啦。真係㗎？係啊，因為可能次次都你搞咯，但我冇留意。我想問咧，你最近有冇睇新聞啊？有啊。咁你最留意到嘅新聞係啲咩咧？最留意到嘅新聞係 Coldplay 咯。我想講咧 Coldplay，其實我本身咧係知道佢哋啲歌啦，但係我冇話即係超級擁躉，所以我就冇去睇啦。但係 social media 真係會令到人哋 FOMO 㗎。係啊，你會覺得好似人人都去睇，但係你做乜唔去睇咁樣咯？我覺得自己 miss out 咗咯，跟住個氣氛超好啦，啲燈光又好靚啦，啲深深眼鏡啦，周成個 story 都係，搞到我好想去咯。但係其實老實講，我冇話好識佢啲歌嘅啫，即係我淨係識 Viva La Vida 係啦，Yellow 咯，其實佢最出名嗰啲歌我都識晒嘅，我覺得。係，同埋我依家識咗阿 Marv 嗰首歌咯。Pray 係啊，不過佢真係做得幾好。係佢真係做得幾好嘅。我覺得係 respect 嘅，即係你覺得佢嗰下，你有冇睇脆啊？啲人咪話人哋係因為個主唱覺得佢唱即係入錯 beat，所以先叫佢唱多次。唔係咯？你覺得咧？我覺得唔係咯。你覺得佢真係覺得好聽？我覺得 Chris 係覺得好正啦，即係啲音樂人覺得好正，要再嚟多波，同埋係嘛？佢應該唔知係有廣東話，所以佢。但係點會唔知咧？我有諗過呢個問題嘅，可能係即係佢嗰個感覺咧，令到我覺得佢係 freestyle 添咯，有少少。我覺得佢 jam 到好正嗰下咧，係啊佢要再嚟多次，去聽多次，但係嗰個認真。萬事萬物咧，係啊，係咪嗰八下天真？喧嘩。好啦，我哋係唔適合做歌手嘅。咁除咗 Coldplay，好似咧呢一輪咧香港勁多大事咯，即係由藍七啊，之後有 Coldplay 啦，即係仲有恒子咯，恒子啦，係啦，之後仲有 I Show Speed 啦，I Show Speed 勁轟動啦。我想問你其實本身識唔識 I Show Speed？識，因為我係唔識。我知啊。I Show Speed 係我嗰陣時睇嗰啲即係人物檔案咁樣認識佢嘅，即係話你一定要知道的唔知咩，即係冇出來的網紅係啦，狂人直播主咁樣咯啊。跟住就睇人介紹佢啦，跟住我就覺得就係嗰啲以前好興嘅發癲嘅 YouTuber 咯。跟住我冇諗過佢嚟到香港係咁轟動嘅喎。我都冇諗，即係咧，我覺得個信息差好大啊！哇，勁大陸呢個 term，即係個資訊嗰個接收個程度嗰個同溫層係好嚴重咯，即係我係完全唔知道佢係邊個。但其實我都覺得好多人唔知㗎，我唔會覺得好多人知佢係邊個咯。同埋 YouTuber，即係我就心諗即係 Twitch 啊、YouTube 啊呢啲都比較唔係話好主流。即係譬如你話阿 Tom Holland 嚟咁樣咁多人，咁我就理解。但係如果 Tom Holland 佢就唔係用呢一個形式啦，即係佢就係嚟參與一個 event，之後有人會接佢機，之後會有晒嗰啲 limousine，之後幫佢 plan 好晒啲 hotel，book 好晒啲最好食嘅餐廳。即係譬如 Mr Beast 嚟香港會唔會咁 crazy 啊？我覺得會咯，如果佢派錢嘅話。如果佢嚟派錢會嘅，係，但係我係覺得誇張咯，因為我係有追 live 啦嗰日，然之後我望住嗰個尖沙咀碼頭係滿晒啦啲人，即係本身都多人啦，但係佢誇張嘅程度係有如倒數再加年宵咁誇張，係好似好多年前嘅時候嗰個人潮咁樣，跟住逼到佢咧要求其上咗架船咯。係啊，我有見到呢一 part 啊。然之後佢上咗架船之後咧。未到岸啦，遠方已經見到咁尖沙咀碼頭，梗係去中環啦。中環又滿晒，跟住我就黐線㗎，即係我完全諗唔到仲有咩人嚟會咁誇張咯。你覺得有乜嘢？唔好講明星，有咩 YouTuber 可以做到佢呢個影響力啊？外國嘅唔一定外國嘅，香港啊，即係純粹就係YouTuber 可以做到佢呢個影響力。你覺得？老實講，我覺得 Andy 老師嚟都未必會咁樣。Andy 老師都係呢一輪先爆出嚟啫。係咁啊，阿 D 咧？阿 D 啊，我覺得都未必咯。我覺得佢個人潮好大程度上係因為佢即興咯。佢有預兆㗎，知㗎啲人係。唔係，我意思係佢行程即興啊。
即係啲人好似可以玩 Pokemon 咁樣追住佢咯。係啊係啊，有呢種感覺咯。係嗰個互動性令到啲人想追。所以咪就係咁樣令到直播而家係一個大趨勢咯，就係佢互動性好強，同埋有 instant feedback 咯。以前都唔興咁多直播噶，我覺得。直播係興，即係興咗幾耐㗎？打機先咯，應該都係。打機之後有打機嗰啲 YouTuber 先啦。係啊 ，gamers。係啦，gamer 啦。係去到幾時啊？直播係一個咩產物嚟嘅咧？佢好似好新，但係又好似好舊咁樣咯。以前直播係好 niche 噶嘛，但係而家即係做直播係個主流。以前直播就係嗰啲頒獎典禮嗰啲先有得直播。你講到呢個嚟㗎嘛，咁大眾㗎，即係以前我認知嘅直播就係打機咯，淨係即係講緊我哋好細個嘅時候。我想問係嗰啲達哥嗰啲直播咯。哦，嗰啲直播咯，但係我想問係嗰啲姐姐出嚟直播先定係 gamer 先㗎？應該 gamer 先。即係個歷史個 timeline。因為你諗下姐姐嗰啲年代，即係。姐姐嗰啲年代，即係小姐姐啦，你明唔明啊？小姐姐直播主嗰啲啦，直播主 up 住。你諗下嗰啲都係打直先開始噶嘛，即係 vertical video 先開始。係咪啊？我覺得係啊。佢哋有冇打橫過㗎？認知冇咯。點解我認知中所有直播都係打直嘅？唔係 gamer 打橫㗎。gamer 係喺左下角㗎。係啊係啊係啊。或者右下角咯。係啊，所以打直嘅係一定係新一代。打直係由 IG 有得開 live 開始。TikTok 嗰啲啊。IG Live 應該都10年啦，有冇啊？我覺得 IG Live 呢個 function 唔係好耐嘅啫喎，幾耐啊？check 下。你估下 ？IG Live 呢個 function 係我大概有個印象，佢幾時推出嘅？因為佢推出嘅時候係同我一啲回憶係有啲 connection 嘅。我諗係9年前。仲差唔多嗰啲位，即係都10年咯。2016年。因為我記得中學嘅時候，係啊，嗰啲 picnic 唔係中學嗰啲study tour 夜晚會開 live 咯，會幾個人一齊玩。咩係 study tour？即係嗰啲中學一班嗰啲交流團去旅行咧，夜晚冇嘢做就會開 live。係啊，我記得，因為唔可以去第二啲人個房度玩噶嘛，之後大家就會喺度開 live，之後就入人哋個 live，之後就喺度哈哈哈咁樣。係啊，即係嗰陣時選學生會咧，即係開 live 係一件好大件事嚟嘅，唔係好創新啊！即係啲人會覺得哇。但其實咧，對我嚟講，我覺得 story 都係算啲新嘅 function 嚟嘅。story 係嗰陣時 story 係攞嚟食 Snapchat 㗎嘛。係啊，即係嗰陣時係好嬲㗎。我嗰陣時有一輪係抵制 IG 㗎。幾時開始屈服啊？其實我前一排都係咁樣。係。但係發現太方便啦，所有嘢喺晒同一個。係啊，喺晒同一個嘢度。但係 WhatsApp 係失敗嘅喎，喺 story。係啊，WhatsApp 曾經有出過 WhatsApp story。而家都有㗎 WhatsApp status。係啊，佢係可以。之後咧有一次，我見到有某個人係上3個禮拜嘅事，某個人 po 咗個 WhatsApp story，然後撳入去係即係冇乜特別咯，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咯。即係你冇見過人哋 WhatsApp post story？係啊。WhatsApp 係個失敗例子啊，因為其實佢都唔係攞嚟俾人分享生活嘅。係咯，佢攞嚟溝通啊嘛。係咯。但係 story 又係幾多年嘅？又係應該就係早過 live 少少咁樣咯。11、12咯，我估11，哇，好老喎！11、12年前。10年前，其實10年前嘅 Instagram 係啡色嘅咯，係藍色嗰個格嘅咯，係，同埋佢好有復古嘅味道，係啡色嘅彩色嗰陣時咧，嗰陣時出彩色咧，又係好嬲噶嘛，係啊，我覺得咩事啊，勁核突啦，跟住之後大家望慣咗咧，睇翻以前又真係幾咯，幾 vintage 咯。我想問你係幾多歲開始用 Instagram 㗎？小6。我都係啊！你記唔記得你第一個 IG post 係乜嘢？我已經 delete 咗噶啦，但係我好記得咯。係咩啊？你嗰個？我係影咗一個大提琴同埋一個書櫃，之後就寫住 This is my first post。我唔記得咗，但係我應該可能 po 我自己整嘅甜品咯，因為小6嘅時候中意整甜品。啲咩 molten lava cake？咁你第一個 IG 名係咩啊？係 XXI。跟住加我個名咯，我係 Calvin Goes Kai 咯，因為嗰時好興個 Kai 字㗎。但係其實嗰陣時都唔，你小學唔會玩 Kai 㗎喎。我唔知啊，因為嗰陣時見到啲人嗰啲 IG 名大概係乜嘢，你就會跟。但係我覺得你要 keep 翻呢個，我幾中意啊。好 cam 喎！我都幾中意。我記得嗰陣時叫 Kylie 都俾人話係 Kai 地嘅咯。
女仔。但我嗰時叫 XXI 係因為我中意 GD 啊你覺得有咩 IG 名係超級有年代感，Real XXX 咯。 ？Not XXX 咯啊，仲有，X 點 X 底線。 Real 係最多咯，因為嗰個破產列原來係由 pot 餐列到嚟。係破產列，佢係 Real PCY 嘛。 Not 乜乜乜就係由嗰個 YouTuber 係咪 Ryan Higa。乜乜乜 official。我想講我有個 friend 啊，到依家個 IG 名都係乜乜乜 official。仲有咩勁有年代感嘅 IG 名咧？就嗰啲我知啦，就係個名中間會有個 X 咯。即係 Alvin 咁樣啦，咁就係 ALVXN 咁樣咯。唔係，係 Alvin X Lam 咁樣咯。Alvin X Lam 係係啊，仲要底線 Alvin X Lam 咁樣。但係我覺得去到唔知邊一個位，我諗係我哋高中嘅時候就開始係拉長個最撚尾嘅字。之後又即係 Calvin，即係勁多個係啊，或者會去到係中文嗰兩隻字咧，即係俊傑咁樣。係啊。子林咁樣。係啊，C Lam。Yeah， 同埋跟住同埋 initial 咯，然之後就大家 transform 咗一個好正常嘅名。係。你有冇睇過話？Sometimes I look back， 我8歲改個 Gmail 到而家仲用緊。我想講我有個 friend 咧，到依家即係佢喺間大公司度做嘢嘅，咁但係咧佢 apply 嘅時候個 email 仲係叫自己做 Barbie 嘅咯。我突然間諗到個好年代感嘅嘢啊，keep calm 咯。我嗰日睇咗一個關於 Keep Calm 嘅 documentary 咯，佢係一個二戰嘅一個 poster 嚟嘅喎，原來係。係啊。大家用但係冇人知係咩意思咯。啊本身最 original 佢係 keep calm and 乜嘢啊 ？carry on 啊？好似係啊，好似係嗰啲勉勵軍營。即係 keep calm and 乜乜噶嘛，係好Jack Wills 年代噶嘛。Jack Wills 嗰個係 Jack Wills 年代咯。Jack Wills 係又一城嗰間而家冇咗啦，係啊哇，好老啊！講呢啲嘢。之後佢係同嗰間叫咩咧 A&F？Cotton On 有出筆袋嘅 Typo 啊。Typo yes，Typo 同埋Typo 同埋 Jack Wills 嗰陣時係勁興咯。係啊，係主流嘅，同埋好 in 咯，係好潮嘅咯。仲有啲咩係 Muji 啦？之後就係啦。Muji 就大家行簡約風啦，因為潮流興簡約風。係。咁依家咧，依家興咩㗎？而家興 Chiikawa 咯。但係咁同埋 Jellycat 啦，Jellycar。即係 Jellycat 筆咁樣。我唔知喎，我哋太遠啦。同埋我報你記唔記得有一輪咧好興嗰個筆袋咧，係可以拉做一條嗰個？我有啊。嗰個叫 zippy thing 啊嘛，嗰個好型㗎，所以我覺得係啊。當時我哋拉得太遠啦，我哋講翻。其實我今日想講多啲 social media 相關嘅嘢，係啊，就係我考下你啊，你知唔知有啲乜嘢係你覺得好 hit 嘅 hashtag 啊？有2個 campaign 嘅 hashtag 咧係俾人譽為 best hashtag of all time， 或者最多人用嘅，但係 YOLO 咯，唔係，但係同一個 campaign 相關嘅。campaign 即係廣告 campaign， 係廣告或者一啲活動咯。我一定會識嘅，一定會識噶。YOLO 咯，YOLO 就係普通嗰陣時嘅。You only live once 啊。我知啊，但係佢係嗰陣時嘅潮語啊嘛。係喎，You only live once 係用 hashtag。我俾個提示你啊，乜乜 challenge。Ice bucket challenge。Yes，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極度成功嘅 campaign 咯。由呢個漸凍人症係嗰個。第二個咧？第二個係而家仲用緊嘅我哋，同埋佢 keep 住每年都會更新，每年都有個發佈會。Apple 係 Apple 有關嘅。hashtag iPhone。乜乜 iPhone。Not your find my iPhone。唔係 shot on iPhone 啊。冇用過喎，但係係都唔係好舊嘅，但係即係啲人要影啲好靚嘅相。但有 hashtag shot on iPhone。有一輪 hashtag 係好興噶嘛，即係 hashtag 就係 no filter。hashtag no captions needed。仲有 hashtag Visco。Visco 啊，其實而家都仲有人用 Visco。仲有冇人用㗎？有，但係你知唔知 Visco 嘅舊一代係啲乜嘢啊？ Snapseed 咯。唔係。Pic Collage。我冇用過呢個喎，但係我係有2個，我係細個成日用嘅，即係以前冇咁多 IG filter 噶嘛。
即係 Snapchat 都係得狗仔啫。係你特登，但我想講而家開翻 Snapchat 有50幾60個，即係有我唔止50幾個，有過百個 filter 俾你揀咯。即係你好似幫佢買咁，有過百個 filter 俾你揀咯。係啊，即係以前係好 limited 噶嘛，同埋會期間限定㗎嘛。係啊係啊，即係 Christmas 啊 Christmas。依家好似狗都已經有幾款咯，即係化埋妝。係啊，有柴犬有。核突㗎，有斑點狗，係咩狗都有。但係斑點狗好耐㗎啦，係斑點同啡色狗。係啊，兩個人嘅話就係一個斑點。咁所以咧嗰陣時未有 IG 同埋 Snapchat 咁多 filter 嘅時候咧，我知啊，係 Snow，Yes， 同埋 B612，你真係啱啱諗到㗎。係啊，我想講我諗咗勁耐 B612叫咩咯？哦，跟住。佢就係叫 B612咯，係啊，就係 B612咯。你記唔記得佢個 icon 係咩色㗎？佢 icon 係我冇 down 過嚟睇咯，我真係冇 down 過嚟用咯，因為好 girly 係好 girly。我有 down 過 Snow 咯 ，Snow 都好玩嘅。同埋咧嗰陣時係好興，即係勁大陸啦，但係 Snow 同 B612係同嗰個回家，回家，爆米花，係同我每天都是跟你生日快樂嗰個，係我哋係嗰個年代。係啊，即係嗰陣時係一係 Kinchana，嗰個就係其實就係依家嗰啲咁樣嘅廢片嘅原始組咯。係，但係嗰陣時我覺得咧，而家多太多啦。即係太多 challenge， 太多呢啲咁嘅 trending thing 咯。即係可能一個月裡面已經有5個至7個人人都會拍嘅嘢，但係嗰陣時係大家都淨係拍嗰個，所以其實你嗰陣時做到一個令到大家都拍嘅 trend 係好勁嘅。嗰個其實喺邊度嚟㗎？唔知似係唔知台灣定大陸咯。大陸嘅應該係，同埋嗰陣時冇拍過㗎。我都係冇拍過嘅。我係冇拍咁，但係我見過6個人一齊拍嗰啲咯，勁咁。咁 Giormi 咧？即係呢個，意大利呢個係好耐㗎咯，即係呢個係冇 social media 嘅時候都已經有嘅。唔係呢個幾長青咯，算。呢個係到依家都係 Ocam 嘅其中一個懲罰嚟㗎嘛。你要 Ocam 玩呢啲嘢㗎？咩即係輸咗就要扮個 Giormi 咁樣㗎？我係覺得即係因為佢係 K-pop 界㗎嘛。咁所以咧，佢都仲會喺嗰啲 K-pop 嘅綜藝節目度懲罰啲 idol 咯，但係懲罰 Ocam 啲人就未見過啦。咁其實我哋應該整個懲罰就係要跳嗰個嘅。哇！冇啊，我唔玩呢個遊戲。細個係嗰啲勁出名嗰啲男女神嗰啲拍拖嗰啲咧，就會拍呢啲片噶嘛。即係就會俾人 po 上 HK SSF Secret 男女神 Portraits。我細個都成日睇㗎，係啊，搞笑。我成日都諗依家嗰啲男女神去晒邊咯。其實我有認真喺咁邊望一望。真係㗎？通常靚嗰啲女神咧，就而家做咗 KOL。唔係，就揾咗個冇話好靚仔嘅男人。哦。即係都比較年紀大少少嘅。歡迎嗰啲曾經嘅男女神喺下面相認咯。係啦，跟住咧。如果係男仔嘅話咧，運動嗰啲咧，你就會去咗做保險。Yes， 真係咯，我覺得係㗎。呢個係一個，跟住就會佢哋嘅 IG 從此變咗做 MDRT 咯。係啊，通常都係咁樣嘅。我細個勁想上呢個男女神㗎。我以為你好想上 MDRT，細個就已經我 hold 住呢個100萬圓桌大會。唔係嘅。我要做 top sales。即係我有 send 過我啲 friend 上去咯，然後佢哋冇接受咯，即係代表我啲 friend 唔靚仔咯。Oh shit，it's okay。呢啲名校男女神嗰啲都係唔輪到，都係虛名嚟嘅啫。係虛名嚟。10年後有冇人記得？有㗎，我記得啦。唔係，我想講咧。即係而家咧咪好興 Y2K 影相嘅，即係將個手機調翻轉，跟住之後校0.5噶嘛。咁但係就0.5X 呢個產物都比較新啦。係 iPhone 11先有嘅，因為我嗰陣時為咗要0.5，所以我特登換咗個 iPhone 11。而家係 iPhone 16。係啦。OK， 咁都即係6-7年前啦，當5年前咯。係咯。咁你知唔知未有呢個0.5X 之前係點樣影相嘅？如果要影好多人嘅話，魚眼咯，係
要買嗰個夾係啊，夾㗎嘛。夾其實我好中意嗰個魚眼咯。係喺旺啊，角買，而家仲冇得賣我㗎。唔知喎，應該冇啦。夾上去，係啊，然之後自拍。係啊，我仲有好多嗰啲魚眼相啊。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唔會用自拍棍㗎嘛，呢啲好好老餅係啊，喎好老餅，覺得唔但我哋會得。用魚眼鏡咯。仲要咧戴魚眼鏡嗰個，通常都係最優最潮嗰個女仔咯。我就係嗰啲。你就係嗰個魚唔係啊，眼鏡人。其實呢個係必備咯，即係好似每個人都有一個。我冇㗎。然之後就會鬥清，我個魚眼鏡清啲，跟住唔係啊，你未夾穩嗰粒，因為你要對正粒的噶嘛。好搞笑，我超掛住魚眼鏡，有冇得買翻？你試下買一個，但係即而家你有3個鏡頭，你要瞄邊粒啊？係應該就係瞄0.5個粒咯，咁咪好大咯！好大好闊咯。呢啲自拍神棍係老豆先用噶嘛？係啊我哋個年代係係用魚眼鏡嘅咯。。但點解唔用自拍神棍咧？好地地，我係冇用過自拍神棍，我有㗎，有一輪有一支㗎，攞嚟做咩啊？拎翻學校咯。即係最威係你啦。係啦係啦，yeah 咁樣。咁你就一定要揸機咯。係啊係啊係啊，但係自拍神棍幾好啦，因為冇人個頭係最大嘅咯。因為魚眼咧揸嗰個人嗰個頭係咁樣。係啊，同埋會大家咧一定要側佢中間，係啊大家因為唔係你會塊面會係啊變形咯。同埋嗰陣時影相咧，好多有趣嘅 pose 㗎。我嘅最經典係呢個咯。係冇錯，就係遮住個嘴係啊嘅打橫。呢度係邊度出嚟㗎？咁樣嗰啲嘅 MK 仔咯。好 MK 嘅真係。同埋咧嗰陣時好興運動會啊，啊，跟住咩華服日，你哋有冇啲咩㗎？冇嘅冇嘅。啊，我哋有運動會咯。華服日啦。咩係華服日？即係有便服日咯，我哋。華服日、便服日，咁就係着特別衫翻學嘅日子啦。如果兩個人影相咧，唔會拍埋一齊影噶，一定係孭啊，咩係咩？孭住佢啦，孭住佢嘅一定係孭住佢啦，一定係公主抱啦，係啊係啊，同埋背對背，知唔知點解要咁啊？背對背咬腰咯？知唔知點解要咁啊？點解？因為啲男仔同啲女仔想借啲有啲身體接唔觸。關事噶，我女校都係咁嘅啫喎，咁我唔知啦都。係要公主抱，佢企唔穩都照影咁樣。我細個係拱橋咯，同埋我每一年都會影一張拱橋嘅相。你好騎啊！喂，調轉咗。係啊，我每一年都要影一張噶，唔得，我覺得我一定要 ER 俾你可唔可以擺到個 reels 度？可以嘅，你嗰陣時個樣喎。我會遮住咯。得咯。